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呢叫咗我舅母過嚟呢幫我炸煎堆啊，整煎堆啊。啱先呢，我舅母比較急啊，我哋未教好，佢已經呢包咗幾個嗰啲椰絲餡啊，椰絲啦，嗰啲白砂糖啦。撈埋一齊包，呢度啲係糯米粉，有少少粘米粉咁溝埋，砌好啲粉啊，包咗啲椰絲餡，即係甜嘅。而家係包啲鹹嘅咯，啲鹹咧有脆脯啦，有臘腸啦、臘肉啦，切埋一齊嘅咯。佢都撈好嗰啲餡，佢拎過嚟，有蝦米，有鹹有甜。啱先包嗰啲椰絲餡都係咁樣，放少少餡落去，就捽翻埋佢，咁就陣間攞嚟炸咯。大家知唔知道乜嘢係脆脯啊？啲人嗌脆脯嗰啲就係啲蘿蔔乾啊，將嗰啲蘿蔔呢切開一條條咁曬乾嘅，應該係用鹽醃過先至曬乾啲脆脯。呢度一盤鹹㗎啦，我冇咁多盤啊，所以攞個煲嚟裝，只得有冬菇粒咁啊，炸翻埋個口，跟住就挪下鹽佢少少，陣間就攞嚟炸咯。仲有2個就包晒啦，仲有咁多餡剩，下次就可以包過。好啦，last one 一個，我哋包埋佢，跟住呢碌下芝麻就炸。OK， 包晒。哦，你就係咁滲落去啊？係啊，滲落去一陣間咪連住咯。唔係咁碌啊？碌，嗱你滲落去咪再碌。呢邊啲，呢啲係甜，唔好打。哦，呢盤係甜嘅。係啊，呢盤係。呢盤係鹹。係啊，咁咪碌多啲燉喺度。係咁碌啊？係啊。我以為成碗芝麻咁樣倒喺度碌，就係咁樣。咁碌咪得，你想倒成碗芝麻多啲都得㗎。我又費事又炸個碗，唔夠咪又拉多啲喺度，冇問題㗎。未啊，你啲油未倒落去。梗係未唔倒得油啦，你要開爐紅個鑊倒得油㗎。咁㗎你炸，我都係就係咁倒啲油落去，得㗎。煮到佢差唔多咁我就唔係啊炸嘢。你煮餸就唔同啊，炸煎堆要熱鑊涼油㗎。咁㗎？咁我又學到嘢咯。你煮餸都係啦，熱鍋涼油啊嘛。大家記住啦嚇，炸煎堆要熱鑊涼油。要個鑊炸煎堆仲要個鑊紅少少，呢油倒落去嘅。係啊。煮餸就玩鹽底啊，煮餸個鑊乾就得啊。嗱，係煙咯。啲煙倒落去啊，倒呢油落去啊。倒細一壺，使唔使啊？唔使咁大壺。夠未啊？倒多少少。你睇住。夠啦。夠啦。夠。哦，即係一半咋？
一陣間先安度一陣間。而家要落煎堆就要慢慢，一陣間先開燜埋。而家唔係壓咩就落嗰個碌下佢先。你攞得慢啊，大火啊！係啊，而家要咁樣快火。落煎堆嗰時就慢。落煎堆嗰時就收晒，係啊，開始蒲就撳，而家唔咁，而家要碌下佢。而家但佢啲開始蒲啦嚇。係啊，佢開始蒲就咁。佢而家開始拋嗰啲煎堆就要扭鳩火。哦，係啊，你唔鳩火佢又咩㗎啦？一陣間拋到咁上下啦，你就扭翻慢火。佢而家開始拋啦，係嘛？開始拋啦，拋你就要開快。煮煎堆唔得㗎，你想急唔得㗎，你要慢慢嚟嚟。大力撳㗎，係啊，要撳㗎。你一拋用嘅你要大要撳咯，又唔係話好大啦。大力撳佢就大啲係嘛？你唔使好大力㗎，你而家咁撳油啲咪得咯，又唔使話太大力㗎。嗱，你而家都撳到，嗱，嚇，又唔使話好大力。總之你撳到嗱，而家咪撳到咯嗱，一撳落去就拋啦，係啊。我搣開個鹹嘅試下，試下。卜卜水啊！哇，卜卜水啊！真係幾靚嘅先。哦，都幾靚，靚卜卜水嗱入邊，卜卜水啊！你啦冚唪唥啊！係咯，喺呢都有卜卜水啊！網友見到都想咬啖啦。卜卜水啊！唔客氣啦，我食先啦。係嘛？幾靚卜卜水，而家應該好脆啊！好脆啊！係，好香啊！好脆啊！好香口啊！嗱，呢罐你食啊？我唔食啊！我飲咗杯水飽啦。我而家自聞到都夠晒啊！外脆內軟啊！食啊！真係好食，我食又啊！香啊，有芝麻，特別香。係嗰啲冚係有啲馬蹄嗰啲好香啊！有蝦米啊，有蝦米啊，又有好香啊！搣開我聞到香，係好香，整都聞到香，鹹好食啲嘅。係咬落去啊，卜卜脆啊！真係好香，卜卜脆啊！啱啊，夠甜啦，唔怕好甜。一碗粉一磅粉一碗糖係啱噶嘛？我成日都係咁做嘅。試一個椰絲鹹，呢個係椰絲鹹，椰絲都 OK 好唔係？椰絲都好靚。哇！椰絲仲靚啊！係喎，真係喎，佢啊真係炸到到處都有椰絲喎，係嘛？幾靚，真係幾靚。椰絲仲靚，甜㗎嘛。
香啲喎。嚇，椰絲鹹香啲喎。話你聽係香嘅喎。哦。兩種鹹都好食。啊，好食啊！椰絲自煎都係好食嘅咧。係啊。你講，你怕講錯嘅啦。嗱，依家有2盤炸好啦，食就食咗啲啦。呢盤甜嘅，呢盤鹹嘅。炸緊嗰鑊仲係鹹嘅，係咪好靚咧？想食咧。啊，想食啊，想食炸就淋自己炸咯喎。OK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咯，多謝大家收睇，祝大家家肥屋潤啊，金銀啊滿屋啊，個個撈到盆滿缽滿啊！至緊要身體健康。OK，拜拜。